最后的地点，在你的身边，是你的梦里，如果看穿它，请别害怕。可不可以让我感受一下，跟在我们对彼此都放心不下，就算一阵风也比一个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惠州筍盤王頻道。今日咧嚟到咗沙田地鐵口呢度比較近嘅樓盤之一啦。嗱，呢個盤咧叫做東家華府。咁呢個東家華府咧落樓咧呢度嘅配套咧係非常之齊全嘅。咁你望到啦，落樓咧全部都係家私啦，呢度開埋全部家私嘅。咁後邊呢度咧包括呢個餐廳啦，同埋影院啦、會所啦，呢啲咧全部都齊啦。仲有麥當勞啦，咁呢邊咧有個酒店啦，呢邊有個咩海鮮酒樓啊，都喺對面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坐公交巴士咧就係前面20米20-30米嘅距離啦，有個公交巴士站啦，佢咧就係直接一站就入深圳噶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深圳過嚟嘅第一站啦，轉盤啦，嗰個係轉盤啦，轉盤上去就係嗰個深圳噶啦，就到咗沙田地鐵口噶啦。所以話喺呢度咧到沙田地鐵口咧，其實咧公交巴士咧就大概10分鐘之內就可以到噶啦，非常之方便嘅。所以話咧，如果港人朋友咧福田過關口坐14號線到呢度咧係最快嘅。咁如果你其他關口過嚟嘅話咧，咁你就可能要轉下地鐵線啦，即係福田口岸過嚟嘅直達就可以到噶啦，非常之方便。咁呢個單位咧係78個平方嘅收8個平方咧，咁佢全屋啱啱裝修啦，業主啱啱裝修嘅，非常之靚，係啦。咁佢依家咧賣得非常之平啦，比較筍一頭啦呢個屋苑。所以話咧今日嚟呢度影翻呢套筍盤俾大家望一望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，上去睇睇呢個單位。哇，全新裝修嘅3房，就係望上去咧就係真係靚啊！即係佢咧裝修好之後咧都冇乜異嘅喺呢度，係啦。呢個業主咧都係喺深圳嗰邊做嘢嘅，呢個咧嗱，我哋望到嘅咧，佢全部係嘛打包一齊賣噶啦，係啦。咁我哋由入盤位置同大家介紹下先啦。呢個單位咧2梯獨嘅呢個單位，呢個咧都係嗰個冇指紋嘅，冇密碼嘅，呢個係鎖匙嘅呢個門入門咧呢度咧鞋櫃做咗定制嘅鞋櫃，咁上面咧哇全部係空嘅，都冇擺嘢啊，係啦，咩都冇放啊，全部都係空嘅啱裝修好，依家就賣啦鏤空嘅下低。咁咧呢個入門位置咧呢個鞋櫃夠用噶啦，3間房夠佢放嘅。咁呢個咧第一間房，呢間房咧面積咧就7個方佢呢個係嗰個鞋櫃嘅背面，呢個房咧擺咗一個1.5米嘅床，1.5米嘅床咧佢都可以呢邊都可以落床啦。咁呢邊咧景觀咧都 OK 嘅，即係採光都非常之好啦。呢間房6.5個方，細少少啦呢間房。好嘅，咁望下呢啲門啦，佢用嘅咧啲顏色咧都係 OK 嘅。呢個係仿木瓷磚嚟嘅，房間呢啲係仿木瓷磚。咁佢呢個廳咧就係呢種淺灰色嘅磚啦，即係比較之流行嘅依家。咁呢度咧就係餐廳位置啦。呢個餐廳位置呢啲餐台咧都好結實啊，質素都 OK 啊。呢個雪櫃咧雙開門嘅，哇！呢個牌子去望一望，呢個牌子好唔錯，咩邊櫃嘅，哇，好大啊！哇，擺咗啲飲料啊，雞蛋都有啊，擺咗啲嘢啊，係啦。咁呢個廳咧，餐客廳一睇啦，3.4米嘅開間，呢個係廚房位置。咁呢個廚房都 OK 啦，呢個廚房有明窗。係啦，就係呢個切菜嘅位置咧細咗啲啫。咁洗菜嘅呢度咧都好闊嘅。咁你睇下佢呢啲都係好新淨嘅，哇，好乾淨，好似都係新嘅感覺，冇乜用過啦。呢啲油煙都冇啊。咁呢啲咧望上去都係全新嘅，係啦 ，OK 喎，呢個房質素係啦。咁呢個客廳咧，佢呢個梳化咧好似都係貓抓皮啦呢啲啦，皮嘅。皮梳化，同埋呢個茶几咧，呢個係可以泡茶嘅，呢度可以泡茶嘅，下低佢放咗水桶嘅，因為帶咗智能泡茶嘅呢個茶几 ，OK 喎，係啦。咁呢個電視咧，哇，呢個電視就小米電視90寸喎，有90寸喎呢個電視，
較大喎，係啦，冇90寸，都有80寸啦。嗱，呢個咧都係即係整套㗎啦，俾呢個電視呢個電視櫃同茶几咧、梳化咧都係整套配齊嘅，呢種搭配非常之靚啦。哇！咁呢個露台你望望，呢個露台咧，呢個露台都係3.4米開間，呢個露台有即係有8個方呢個露台，非常之闊啊！嗱，佢做咗風窗啦，呢啲封咗窗嘅，咁佢擺洗衣機啦，同埋一個洗手台啦，都係有嘅。咁望望出邊嘅景觀啦，嗱，對面係呢邊係新圍城啦，新圍城就喺呢度，碧桂園嘅新圍城啦。啊，咁前面呢塊咧就係空地嚟嘅，咁後期咧做咩咧？依家仲未知嘅，即係政府㗎啦呢塊地啦。嗱，依家咧即係空溜溜喺呢度啦。啊，咁呢邊呢個盤咧就係嗰個樂天閣啦。咁依家咧都係有少少新樓賣緊嘅呢個，係啦，都係賣緊8-9千蚊一方啦。呢個樂天閣。咁呢條路咧就係嗰個內環路啦。呢條路，我哋後面嗰條咧就係白雲路啦。啊，呢條係內環路。咁呢個房咧，哇！佢呢個燈咧望上去都係幾靚下嘅。佢做咗啲石膏線啦，佢呢個天花板做咗石膏線啊，佢冇做吊頂，做咗石膏線啊，都非常之好睇啊！咁樣做係啦。我哋入嚟呢邊望望洗手間啦。啊，咁呢個洗手間咧，佢係做咗一個洗面台擺喺出面嘅。咁佢呢啲係感應燈嚟嘅。頭先我一行過嚟咧，佢就光啦，呢個燈感應嘅都 OK 喎。咁佢呢個洗手間咧就冇做乾濕分離啦。嗱，冇做乾濕分離，佢做咗2個，一個馬桶一個踎廁啊，佢做咗2個嘅，咁就方便啦，係咪先？啊，呢個業主咧都幾識嘆嘅。呢個係淋浴區啦。嗱，呢個洗手間空間都好闊嘅。嗱，佢擺咗個咩盤啦？全新嘅，即係好乾淨，乾乾淨淨。我估下呢個房咧都係啱裝修2-3個月嘅啫。呢個業主都係 OK 急售嘅話2間房。咁2間房嘅面積好似差唔多喎，2間房面積都係11個方，係啦。佢2間房都係11個方，都係做咗3邊落床啦。咁你啲採光都非常之好啦。佢呢啲窗全部係帶咗紗窗嘅，係啦。佢呢啲窗冇蚊飛到嘅。我哋呢個係中高樓層啦，佢都裝咗紗窗啊，包括呢啲窗簾啦，用嘅質素啦都非常之靚嘅，全新嘅。呢個床咧1.8米，3邊落床。咁呢度咧你自己到時整翻個大衣櫃喺呢度，呢個位就夠嘅啦。再望望最後一間房，係啊，最後一間房咧，我都差唔多啦，啲顏色同埋呢啲配套都係一樣嘅。咁佢呢個咧呢個係呢個質素都 OK 喎。佢呢啲被咧用嘅咧好似都係新嘅。咁佢呢邊咧呢邊望翻個景觀就唔係幾靚啦，咁都採光都非常之好啦。呢個房咧都係11個方啦，咁佢都係放咗3邊落床。咁如果自己打翻個大衣櫃喺呢個位置咧，呢個床咧就可以扣過嚟呢邊少少啦，就 OK 嘅啦。咁同大家總結下呢套房，3間房面積咧，房產證面積咧係76個方嘅，係啦，76個方，3間房，咁佢咧全新裝修基本上冇乜住過嘅，報價咧63萬，佢報價係63萬嘅呢套房，精裝修啦，拎包入住啦。咁依家咧俾個大家比較咧，58萬可以交易，係啦，51萬計落嚟嘅單價咧就7000零蚊一個方。咁呢個位置咧到沙田站就非常之近嘅啦，買過嚟呢度咧就各位朋友中意坐地鐵翻嚟呢邊嘅咧，買呢個位置 OK 嘅啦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個單位嘅，就實地過嚟考察一下啦，到時你坐地鐵到地鐵口過嚟可以接你過嚟睇睇望一望，係啦。呢個房真係非常之正，即係呢個屋苑特別咧喺賣緊嘅嗰啲房咧，就得幾套嘅啫。呢個位置大家頭先都同大家講咗啦，位置係非常之好嘅，交通便利啦，係啦。咁呢一集就講到呢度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